Hello，各位小朋友，我係小明啊。今日我嚟到咗屋企個廚房啊。媽媽佢話買咗好多唔同嘅水果俾我啊。唔知水果喺邊度咧？你可唔可以幫我搵出水果啊？啊，係啦，原來水果喺呢度啊。你又見唔見到媽媽買咗啲咩水果俾我啊？不如我哋揀一樣你最想認識嘅水果，點下佢，睇下佢叫咩名先。哇，原來呢個係蘋果，蘋果，你又講一次蘋果。哇，蘋果係咩顏色噶？係喎，唔知呢個蘋果好唔好味呢？不如我哋而家嚟切開呢個蘋果，睇下佢入面係咩樣嘅先。考考你，我哋而家有幾多個蘋果啊？係喎，係一個蘋果，一個蘋果。而家想請小朋友同我一齊點住把刀，切開呢個蘋果啦。哇，個蘋果切開咗啦。唔知蘋果入面係點樣嘅咧？係咩色噶？你而家可以點下蘋果，睇下佢入面係咩色嘅先。哇，原來呢度係半個蘋果，半個蘋果。蘋果入面係咩色噶？係喎，咁我哋睇下，點擊另一邊，睇下佢哋係咪一樣嘅先。原來呢個都係半個蘋果，半個蘋果，佢哋入面係咪一樣噶？係喎。我哋不如一齊嚟試下呢個蘋果好唔好味啦。嗯，真係好甜啊！哇，除咗紅紅的蘋果，仲有媽媽立買咗啲咩水果俾我啊？不如我哋一齊翻去廚房睇下先。哇，今次我哋認識邊一種水果好呢？不如我哋揀咗呢個黃黃的水果睇下先。哇，原來呢個水果叫木瓜，木瓜，你又讀一次木瓜。哇，木瓜睇落去係咩色噶？唔知木瓜入面係點樣嘅呢？不如我哋一齊又切開佢睇下啦。哇，考考你啦又，我哋呢度有幾多個木瓜啊？係喎，好叻啊！係一個木瓜，一個木瓜。而家想睇小朋友同我一齊點住把刀，切開呢個木瓜啦。哇，切開咗啦。咁你又知唔知木瓜入面係咩色噶？佢有啲好特別嘅東西喺入面噶喎。咁不如我哋而家一齊點一下呢度半個木瓜，睇下佢入面係點樣嘅先。哇！呢度係半個木瓜，半個木瓜。哇！木瓜入面有好多咩色嘅籽咧？係啊，原來木瓜入面有好多黑色嘅籽喎。咁佢啲果肉睇落去係咩色噶？嗯，係喎，唔知另一邊另一半個木瓜係咪一樣嘅咧？我哋一齊嚟睇下先。係喎，呢度都係半個木瓜，半個木瓜。原來佢哋係一樣噶。不如我哋又一齊嚟品嘗一下呢個木瓜先。嗯，真係好甜啊！木瓜好好味啊！哇，除咗木瓜，媽媽仲有其他水果啊，準備咗。不如我哋又翻去廚房睇下啦。哇，今次我哋認識邊一種水果好啊？咦，呢個紫色圓碌碌嘅水果好特別喎，不如我哋一齊點下佢，睇下佢係咩嚟嘅先。原來呢個係百香果，百香果，你又讀一次，百香果。哇，百香果睇落去係咩色噶？你覺得佢望落去係滑溜溜定係鞋雜雜嘅咧？係喎。考考你啦，我哋今次有幾多個百香果啊？係啦，係一個百香果，一個百香果。不如我哋一齊點住把刀，切開佢啦。哇，切開咗啦，佢變咗係啦，半個百香果，半個百香果。哇，百香果入面好特別啊！佢入面係咩色嘅咧？係喎，原來係黃色啊！哦，佢原來包住有一啲綠色啦，或者黑色嘅籽啊！百香果睇落去真係好好味啊！不如我哋又睇下另一半個百香果係點樣嘅先。哇，原來呢度都係半個百香果，半個百香果。小朋友，你有冇食過百香果啊？百香果係咩味噶？不如我哋而家又一齊試下先。酸酸甜甜噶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哇，除咗百香果，我哋仲有最後一樣水果喎，我哋一齊睇下係咩嚟嘅。哇，佢睇落去好似有啲毛毛啊，佢叫咩名咧？
哇，原來呢個叫奇異果，奇異果，你又讀一次奇異果。奇異果出邊又好似有好多毛毛啊。我哋嚟睇下佢入面係點樣嘅。我哋呢度有幾多個奇異果啊？係喎，一個奇異果，一個奇異果。哇，不如我哋又一齊切開呢個奇異果睇下啦。哇，而家變咗，係啦，半個奇異果，半個奇異果。奇異果入面係咩色噶？哇，佢有啲一點點嘅，係啊，奇異果入面原來係綠色噶，入面仲有一啲黑色嘅籽喎。哎呀，你有冇食過奇異果啊？原來奇異果中間咧都有一條白色嘅果肉喎。好味啊！不如我哋睇下另一半個奇異果係咪一樣嘅先。哇，原來呢度都係半個奇異果，半個奇異果。奇異果睇落去真係好好味啊！不如我哋又一齊試下佢係咩味？哎呀，真係好酸酸甜甜啊，好味啊！好啦，小朋友，我哋啱啱一齊試咗邊四樣水果啊？係喎，我哋啱啱一齊試咗蘋果、木瓜、百香果、奇異果啊！哇，真係好食啊！呢啲健康嘅水果，小朋友都要多啲食啊！原來媽媽除咗留咗啲水果俾我品嚐，佢仲留咗啲少少嘅挑戰啊！但係我冇信心自己完成啊！小朋友，你可唔可以同我一齊面對呢啲挑戰啊？好啦，咁我哋一齊點呢個藍色嘅箭嘴，睇下有咩挑戰先。原來係啲關於水果嘅挑戰啊！睇下先。半個木瓜㗎，乜嘢等於一個木瓜呢？你又知唔知啊，小朋友？如果你諗到，你就可以撳一下你覺得正確嘅答案喎。不如我哋而家一齊數3、2、1撳落去啦！3、2、1。哇！原來半個木瓜加半個木瓜等於一個木瓜喎，好犀利啊你哋！好有信心啊！而家我哋再睇下下一條先。原來呢個係關於咩水果㗎？係啊，蘋果。乜嘢加半個蘋果等於一個蘋果呢？我諗到啦，不如我哋又數1、2、3，點你覺得正確嘅答案啦？1、2、3，係喎，原來半個蘋果加半個蘋果等於一個蘋果啊！好勇敢啊，大家都好留心啊！咁我哋再睇下一題。咦，今次係關於咩水果㗎？係喎，原來係關於奇異果啊！相信都難唔到大家。半個奇異果加半個奇異果等於一個乜嘢呢？睇嚟大家都有答案啦。不如我哋又數1、2、3，準備撳落去啦！1、2、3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大家真係好留心啊！原來半個奇異果加半個奇異果等於一個奇異果啊！再嚟睇最後一題。原來呢題關於係百香果喎。咁你又睇下半個百香果加半個百香果等於係啦。不如我哋又數1、2、3，點落去啦！1、2、3，係啊，半個百香果加半個百香果等於一個百香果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大家，我哋完成我哋個挑戰啦！俾啲掌聲俾個叻叻俾自己啦！原來我哋今日咧一齊品嚐咗好好味嘅水果啦，同埋切開咗啲水果睇下佢，仲認識咗一個同半個啊！如果小朋友屋企都有水果，可以請大人幫手切開一個水果，睇下入面係點樣㗎，觀察下佢啦。好啦，唔該大家同我一齊品嚐啦，太好啦！拜拜。